咁啊，Eva，我哋喺我哋嘅工作人生啦，一個好嘅書本啊，一個好嘅作者，佢分享嗰啲養分咧，能夠令我哋去有一個更新啦，甚至咧有一啲好大嘅幫助。如果你要推介俾我哋嘅聽眾觀眾咧，你最喜歡或者推介一本書籍，你會有咩推介呢？如果係一本書咧，我會推介No Man is an Island。OK，你嘅座右係啊，銘哈。佢係一個係好出名上個世紀嘅一個天主教神父寫嘅。其實佢係講有啲 spiritual 嘅 concepts 嘅，咁啊唔係直接同職業有關啦，但係佢會將一啲人生嘅一啲好緊要嘅一啲 concept，佢逐個 concept 咁解俾你聽嘅。即係其中 No Man is an Island 就講緊人嘅關係啊，同埋有啲 conceptual 嘅 words。我最記得舉例就係 charities 咁啦。咁佢就會，因為佢哋成日做好多 meditation，佢就會將呢啲咁嘅 concept 咧，完全咧係去解釋得好清楚，等你都諗得好清楚一啲緊要嘅 concept。咁我覺得呢本書係幫助到我所有嘢好多嘅，清晰咗我自己嘅 concept。咁你最諗到一個小 concept，你記得係乜嘢？又點樣幫到你啊？其實係 charity 呢個字，咁譬如話行善咁樣，咁咧人哋行善咯，俾錢啦，幫人咯，咁係咪？但佢咧就好清晰咁講嘅，其中一句好幫到我，佢就話有陣時行善嘅人，如果佢行善嘅時候係有其他嘅附帶條件去行善咧，咁其實呢個唔係一個 charity 嚟，咁但係佢亦都未必知佢自己係咁。咁但係佢話咁 charity 到最尾即係講咗好多唔同嘅 concept。佢話咁但都要做，點解咧？佢話因為 charity 即係對於本身去行善嗰個人咧未必有好處，但起碼對於能夠受惠到佢行出嚟嘅善嘅，起碼對呢個世界都有價值啊。冇錯，咁呢個你就睇闊咗同埋通咗。係啦，佢係令我睇到好多 concept 嘅，係啊，咁都我幾中意。咁好多謝你分享呢本啦，呢本書叫乜嘢嚇？再提一提我哋。No Man is an Island。No Man is an Island 啊，咁係 Eva 咧可以推介俾大家可以去睇嘅一本書。